咁樣提到 Johnny Depp 戴嘅眼鏡咧，都會議論紛紛啦。究竟佢係戴緊 Tarte Optical 嘅 Arneo 啊，定係戴 Mosco 嘅 Lantos？ 咁但係咧，我話俾大家聽咧 ，Lantos 呢一隻眼鏡咧，嗰粒窩釘咧兩面咧都係平面嘅。咁而 Arneo 嗰隻咧就兩面都凸面嘅。大家咧可以喺網上度或者揾答案咯。咁我自己個人覺得咧，佢兩副眼鏡都有戴嘅。咁視乎咧佢當時係戴乜嘢顏色嘅配搭啦。咁總之佢戴呢一副眼鏡啦係非常之有型嘅。咁但係咧今年咧 Mosco 咧110週年啦，出咗一個紀念版啦，出咗 Burgundy 呢一個顏色。咁咧做一座金色嘅鏡腳，喺一個金屬嘅鏡腳應該話，同埋金色啦。咁呢隻咧幾特別嘅。咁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今次呢粒窩釘咧，佢係做凸面嘅。咁啊值得留意嘅作品。多謝收睇。